今日係啦，做咗亦都係會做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咧，就係我送肉骨茶啦。咁啊就多謝晒，咁啊Datuk Seri Warren 就今日就亦都係報效咗呢個60份嘅肉骨茶去到 T Ratana Salaxau 呢個華人最大間嘅呢個孤兒院。好啦，現在他們把這個肉骨茶送過去他們的中央食堂。好啦，琴日咧就送咗呢一個 T Ratana 嘅呢一個孤兒院啦，送咗60份啦，多謝阿 Carol 全力贊助啦。咁今日咧同樣地都係阿 Carol 全力贊助30份咧，送到去 Rumah Cherish Shah Alam 嘅。當然未揸車之前咧都要講翻一聲咧，就係多謝感恩，多謝晒Datuk Seri Warren。Datuk Seri Warren， 多謝晒你嘅30份嘅呢個白骨地啊！哇！俾我哋呢個老人家咧唔單止喺個過冬啊，尋日正話過啫嚇。係咯。享受呢個咁樣嘅白骨地，亦都係可以當係我哋嘅呢個聖誕嘅呢個晚餐啊！好啦，多謝晒 ，once again 多謝阿 Carol， 各位觀眾，阿 Carol Purely Health Product。Datuk Seri Warren You 全力贊助，而家咧就會去送30份嘅肉骨茶咧，去到呢一個 OUG 嘅德勝之家啦。OK， 你們好。好。我們要謝謝誰報謝我們的肉骨茶？耶！哇，這班年輕人。非常有動感 ，once again 多謝阿 Carol 大老闆 ，Datuk Seri Warren You， 多謝晒你搞到好開心，因為點解咧？聖誕節咧，佢哋可以食到一個咁美妙嘅秘魯肉骨茶，多謝晒 Datuk。